如果你個髖屈肌成日都好緊，雖然拉伸完可能會舒服少少，但係可能過20分鐘佢就即刻緊張翻，咁啊佢唔係肌肉嘅緊繃，可能佢係代償緊嘅某啲動作。咁我今日咧會為你展示一下，我係令到佢哋真係可以放鬆嘅方法。咁關於髖屈肌緊張呢個問題咧，應該好多人都冇話過俾你聽。咁就係你個髖屈肌咧並唔係個問題嘅所在，佢係你身體為咗保持穩定而諗出嚟嘅一個解決嘅方案。咁除非你俾你嘅神經系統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如果唔係咧，再多嘅伸展、滾筒放鬆或者按摩都好難保持佢哋真係維持放鬆狀態嘅。如果你已經同呢個問題搏鬥咗幾個月甚至幾年，咁呢條影片應該可以幫你解決到呢個問題嘅。咁你試下諗下啦，當你每日坐喺度8個鐘會發生啲咩事？咁你個肋骨啦會向前塌咗落去啦，導致你個橫膈膜棘咗一個力學上非常不利嘅位置。咁佢因此咧就會受到抑制，咁就會失去咗創造腹內壓嘅槓桿嘅支點啦。咁你嘅神經系統就會因此好驚，因為佢失去咗入邊嘅壓力嘅調節。咁你脊椎就會變咗好唔穩定，所以佢做咗佢唯一可以做到嘅嘢，就係鎖死你嘅髖屈肌嚟創造啲外在嘅穩定啦。咁你嘅髖屈肌咧就變成替代嘅一個代償嘅系統啦，佢哋唔係因為變短所以緊張，而係因為你嘅大腦為咗安全嘅機制，所以要令到佢哋捉實，佢保持我哋嘅人穩定嘅。咁呢個就係點解拉伸淨係得暫時嘅效果。如果你淨係放鬆嘅一條神經系統，依家為咗保護你而刻意鎖死嘅肌肉，咁當你停止拉伸嗰一刻，咁呢個大腦就會話，但我哋都仲係冇核心嘅穩定性喎。咁然後佢就會即刻將佢鎖翻實，去保持我哋身體嘅穩定。咁所以嘅解決方案唔係強迫我哋髖屈肌去放鬆，而係恢復翻我哋內在嘅穩定系統。咁你嘅橫膈膜咧，其實唔係淨係用嚟呼吸嘅，佢係你嘅腹內壓 intra-abdominal pressure 嘅主要嘅調節者。咁佢係保護我哋脊椎嘅內在嘅一個氣囊啦。咁就當你正確呼吸嘅時候咧，你嘅橫膈膜為你嘅軀幹入邊創造一個加壓嘅圓柱體，由內到外去穩定住呢一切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壓力嘅策略。咁當呢個系統係運作正常嘅時候咧，咁你個髖屈肌咧就唔使一直工作住啦。咁長期坐咧會導致我哋肋骨嘅位置會改變嘅，咁加埋壓力引起嘅一啲淺層嘅胸式呼吸咧，就會令到你身體唔記得咗點樣用翻你嘅橫膈膜。咁你嘅神經系統咧就唔再順你嘅核心，而係轉向我哋代償，就係鎖死我哋髖屈肌，由過度用我哋條腰、我哋下背部啦。咁有一個測試嘅方法好簡單嘅啫，我哋平瞓，然後膝頭哥彎曲，咁我哋咧手指咧就放我哋下肋骨下面，跟住咧就放我哋側腹呢個位置。咁用個鼻做正常嘅吸氣，咁如果你個胸咧係向上凸起先咧，咁就係你嘅下肋骨冇將我哋嘅拇指將兩側推開，咁即係你失去咗一個壓力嘅策略，咁就係點解你嘅髖屈肌放鬆唔到嘅主要原因，因為你嘅核心咧就冇喺度支撐住你嘅身體啦。咁所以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將我哋橫膈膜擺翻喺一個佢可以真正運作到嘅位置，一個 ZOA 嘅重置啦。第一步就係個 Fremont Supine，將隻手放我哋嘅額頭先。然後隻腳屈曲抬起90度，確保我哋髖對齊膝頭哥。咁個動作就係堆疊好我哋頭、胸廓同埋骨盤。咁記得我哋有3點要接觸，第一就係我哋個頭，第二就係我哋個胸椎，第3咧就係我哋個底骨。咁揾到啲接觸點咧，我哋將隻手咧移到我哋肋骨下面，然後鼻吸俾我哋嘅背部微微伸展，咁嗰啲氣咧充滿我哋嘅胸腔，肋骨輕微打開，跟住用嘴吐氣，吐晒啲氣出嚟，然後我哋下背就會貼住地下，骨盤會輕微後傾。咁常見錯誤就係變翻你淺層嘅一啲胸式呼吸，跟住就縮起咗膊頭去吸氣。第二就係保持唔到腹內壓，然後俾條腰離開咗地下。咁如果做呢個動作咧，條頸好唔舒服咧，我哋可以條毛巾墊住個頭，等佢有少少支撐。咁成個動作咧就係練翻我哋深層嘅核心肌群，我哋嘅腹橫肌。咁第二部分咧就係練翻我哋骨盤嘅位置，練翻骨盤後傾。咁同啱個動作差唔多，我哋將隻腳屈曲，跟住放上個箱上面，然後將隻手放喺我哋額頭上面，然後將我哋隻手指放我哋肋骨下面，將我哋嘅腹推隻手指出去，感受我哋核心啟動。然後攞個波，兩隻腳夾住，激活我哋嘅內收肌，跟住腳踭用力推落個箱度。咁用力之後，你應該感受到你大髀後側用力嘅。咁你3個肌肉都激活咗之後咧，你應該感受到你骨盤會微微咁樣後傾嘅。咁記得我哋唔係臀部用力，千祈唔好用 pat pat 推起個髖，咁係唔啱嘅。咁盡量保持呼吸放鬆，鼻吸感受你肋骨打開，然後口呼感受你肋骨收翻嚟嗰個感覺。咁正確用到你嘅橫膈膜同埋核心之後咧，同埋我哋控制到個骨盤嘅中立位置，我哋做最後一個動作啦。咁同你第一個動作就好似嘅，不過我哋而家咧就將隻腳慢慢放落嚟，拉長我哋嘅髖屈肌。
咁記得咧，我哋下背咧要貼住地下做個動作嘅時候，感受到我哋個肚推開啲手指，好似第一個動作咁樣。咁如果我哋條腰一離開咗地面呢，咁就停低個動作，隻腳唔好再落去啦，因為我哋嘅核心已經撐唔住個動作。咁我哋呢啲動作呢，每日可以翻工前做啦，或者翻工後做。咁做5到10分鐘去做呢啲重置嘅姿勢啦，進行10到12個嘅呼吸嘅循環，去重置翻你嘅腹內壓嘅一啲策略。咁同埋話翻我哋神經系統聽，你今日嘅內在嘅穩定性就有翻啦。咁你就會發現呢，你個呼吸機呢，成日都可以保持翻放鬆，而唔係去到晏晝就開始鎖死咗。應該點樣做先？咁第一步就記得測試你嘅呼吸模式，停翻喺度，手放喺你嘅肚嘅兩側，正常呼吸。如果胸口起伏先，咁應該就係確認咗你係用一個代償嘅模式啦。咁第二就係做翻我哋今日講解過一啲訓練計劃嘅動作啦，跟住每日就花5到10分鐘去做好呢啲動作。咁呢啲動作呢，我哋就會寫翻個 description 入邊，咁你就可以知道要做幾多下同埋做幾多個呼吸啦。咁記得一定要每日花10到15分鐘去做呢啲動作。咁大概我哋維持2到3個星期，你就應該開始就會見到一啲好好嘅改變啦。記得你嘅呼吸機唔係你嘅敵人，佢只係一個係執行緊你神經系統嘅一啲指令。咁係你核心工作唔到、創造穩定嘅時候呢，咁就唔好再拉伸佢去對抗佢哋啦。咁我哋應該係透過一啲正確嘅呼吸嘅機制去恢復翻我哋內在嘅穩定系統，俾神經系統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咁你個呼吸機呢，就自然會放鬆啦。呢個先係持久去改變我哋呼吸機緊張嘅解決方法。咁最後都係想邀請你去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我哋會繼續講解更加多身體嘅唔同嘅問題，亦都會邀請啲唔同嘅教練同埋嘉賓去講解更多關於運動表現同康復嘅一啲主題。咁希望今日條片可以幫到你，我哋一齊 move without limits。